咁呢件衫咧，我一開始收到嘅時候有啲驚，因為佢呢啲 fluffy 嘅質地咧，同埋我個人偏大嚿同埋有綠地咧，咁我驚着上身就會顯得好大嚿啦。但係咧，着上身又離奇地唔會好大嚿，因為可能佢本身唔算好厚實嘅感覺，同埋佢着上身咧就會有種垂感啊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反而係唔會，即係反而係有啲顯瘦嘅，因為咧呢個 fluffy 咧咁就令到你入面個身好似薄啲嘅感覺咯。冇錯，所以都幾中意一個，睇下側面幾靚。都唔算好長嘅，唔會去到真係好 oversize。如果真係太 oversize 嘅話，就會真係再即係顯得大隻啲。咁但係我勁中意佢個袖咯，佢超級寬鬆啦，同埋咧佢個袖呢度有啲泡泡袖嘅感覺咯。超正。好叫做單肩或者正常肩咯，有啲船領咁咯，又係。所以係好顯瘦咯，我哋呢種褲嚟講。係啊，呢個袖有咩收窄法？